講緊你啊，係咪覺得越南煲就係一碗清湯寡水嘅粉？大錯特錯啊！今日咧，等南哥帶你睇下一碗真正有靈魂嘅煲背後收埋幾多秘密。你睇下呢啲牛大骨要同時間鬥快，最新鮮嘅先可以入呢個煲。呢煲湯大火滾起，文火慢燉，冇8個鐘頭咧都唔使旨意得。你睇個湯色由清清地慢慢變成奶白透金，呢啲就係時間嘅魔法，急唔嚟噶。知唔知點解你屋企整極都整唔出個味？秘密就喺呢煲百年老湯度，每日留翻啲舊湯底，加新骨頭繼續捱。呢個就係傳承，呢種味道係幾十年沉澱落嚟嘅精髓。鋪上薄個紙嘅生牛肉片，你睇真啲，塊牛肉識呼吸噶。重點嚟啦，滾燙嘅黃金高湯照頭淋落去，睇到未？塊牛肉即刻由鮮紅變嫩粉，熟得啱啱好。最後撒啲蔥花，放幾片芫茜，再加啲靈魂金不換，擠完青檸汁，搞掂。再睇真呢塊牛肋骨，真係離譜到爆，仲大過我塊面咁滯。等陣咪急住食，飲啖湯先。feel 到味骨頭嘅順口，香料嘅層次，青檸嘅清新，全部喺晒呢一啖裏面。呢碗粉飲嘅係一份匠心，一份堅持。下次唔好再隨便話煲普通啦，呢一碗簡直係越南嘅靈魂。3更半夜睇到呢段片係咪我啊？過嚟搵南哥啦，帶你去越南食遍最正嘅越南粉。